咁呢個 Master AI Portal 咧 US09，咁你入到去之後咧，基本上入去咧係冇所謂嘅，任何同學都可以睇到嘅。咁裏邊咧有呢個 Market Summary，咁 Market Summary 基本上係由呢個ESNKYM 嗰個組合係裏邊係攞出嚟嘅，攞出嚟嘅，但係裏邊係撳唔到個圖出嚟嘅。睇啲whales 啦、金啦，咁跟住咧就market highlight 啦，future index 嘅 trend 31，option 嘅 gold price，跟住咧主要係下邊啦。呢個 AI analysis 就你哋唔係你哋用嘅，你哋可以用唔到嘅。咁咧就真 report 呢個係我先撳，即係我開先撳到嘅。咁咧就你就去主要後邊咧就係睇後邊呢度啦。後邊呢度咧呢個 future option 咧，咁就係新加嘅。咁裏邊咧就可以將呢個收埋啦。咁裏邊咧就係新加嘅，將我哋4大指標、5大指標加落去嘅，譬如 ES option 啦，ES option 啦，裏邊可以將 ES option 嘅圖啦、ES 圖啦，都可以睇到 ES option，咁可以將佢縮細佢嘅。咁線圖咁呢個就係 ES 嘅，咁可以睇到嗰個啲 OI 嘅 distribution 啦，DM delta weighted 嘅delta 叫 DMOI 啦，或者 delta weighted 都得啦。咁咧就叫法唔同啦，意思都一樣啦。咁我哋睇到嗰啲 distribution 啦，delta weighted 嘅 OI 啦，我睇到 OI distribution。咁呢個就係嗰個 pipe 啦 ，in the money 有得 money money 呢時個 O 字唔見咗，in the money 咁咧就呢啲 put 啦，呢啲係 call 啦應該 out money 嚟嘅個字遮住咗。咁下邊呢個就 maximum pain maximum pain 呢隻最大嘅 strike， 1、2、3、4最大嘅 strike。下邊咧呢度就係嗰啲 corporate distribution。咁呢度裏邊仲有咧就係可以睇監 exposure 啦，轉咗呢個 flip 就會轉反面。咁呢度都係一樣啦。咁跟住呢度後邊仲有個 option open interest 啦。Open interest 嘅就唔係 by delta weighted 啦，咁就係 open interest 嘅 distribution 啦。可以拉個 strike 50個 strike 又得 ，all strike 又得，好大咯，all strike 50個 strike、20個 strike 10個 strike。咁通常我哋睇50個 strike 啦。咁呢個咧就係嗰啲都係個 distribution moneyless 呢個睇個 volume distribution volume distribution。咁主要呢個 DMOI 咧就個 delta weighted 嘅 model 會喺翻度嘅然後跟住後期呢個就係睇個 game exposure 啦、open interest 啦、volume distribution。呢個就係 NQ 又係 ES 嘅，下面有兩個 pipe corporate 好啦，咁咧就因為上邊就有個小型嘅圖啦，呢個圖可以睇到1年或者3個月咁樣咁可以裏邊可以加 RSI 喺度，加埋個 Bollinger Band 喺度volume 加埋 volume 喺度，咁可以睇個小型嘅圖，可以睇到嗰個其實就快破翻頂。咁咧就因為可以睇日子嘅，可以睇唔同日子，譬如睇8號8號嘅日子啦呢度可以睇到8號。咁下邊呢度咧有一個，都係喺呢度，下邊呢度應該就係有一個，呢個縮翻細幅圖先得縮細幅圖，咁可以喺下邊度呢個 full scale，下邊就可以有個小型嘅有一個仲要細翻啲，咁咪有個 screen 睇唔到，細翻啲好啲我睇到全圖。下邊咧有個小型嘅 playback 嘅，咁咧就可以撳前一日，咁佢就會向前一日向後一日，跟住呢個撳往前一日，咁我可以咧睇翻以前嗰啲日子往前嘅日子就係一日咁騰，可以見到即係有個可以睇到啲日子唔同日子嘅一個個變化，咁亦都可以咧你譬如走到去前嗰幾日咁樣，跟住咧可以撳一個 play，咁佢就會慢慢咧就係着日咧，咁幫你褪咧就褪到嗰個走勢，你可以睇到個走勢 play 就如果係你想一着日咧就撳呢個都得。嗱調翻轉頭咁佢都 play 翻轉頭，但係而家做咗4月份咁可以咁樣撳。
咁呢個 visual effect 比較強咯，睇到 distribution。咁咧跟住側邊呢度咧就睇個 EW 啦。呢個就將指數期權都放晒喺度啦 ，EW 撈緊。EW 啲 distribution 啦，一樣㗎。咁就係月息期權啦。咁呢度咧就係個油期權，唔犀利啊！我哋油可以睇到下邊啲 distribution 啊，咁亦都可以睇翻以前嗰啲好多 call 啊，又可以一日咁褪啊，一日咁褪，唔使拉日期咧，就拉個巴就得㗎啦咁多咗添第一次撈會慢啲跟住咧就可以喺度撳翻往前一日咁樣撳順咗咧，佢就會撈得好快第一次會撈好慢啲，咁我可以睇翻啲好多 call 啊，跟住咧就下邊咧就係個金呢個 NQ 啊，NQ 喺度 Q 咯，NQ 喺度，NQ 喺呢度係啦，NQ，ESNQEW 呢個 NQ 嘅，雖然啲倉唔係好大，都係可以做 reference 都係睇到㗎。咁咧就跟住下邊就係呢個金啦，GC 金倉啦，都好實好疏好疏好疏金價。咁咧就跟住咧就係睇埋出邊有啲咩睇啦，咁就option chain 啦，option chain 咁都可以睇到啲 option chain 嘅。咁呢個未有加嗰個 delta 嗰個變化住嗰個遲啲先。Volume surface，volatility surface，3D surface 又可以就係整大啲咁樣可以碌過嚟睇係個 3D surface。咁咧就well activity 啦，最大成交嘅 call put 最大成交 by strike by volume。OI change 呢個 OI change by strike 好多 put 好多 put 呢個都係嗰個volume by strike 好多喎呢個就係嗰啲 whales 即係大件事發生嘅，咁可以睇到有啲 filter 可以睇到，即係大隻嘅 option 喺度會做嘢嘅呢度。historic trend 睇到 historic trend 啦，ES 咁咧就跟住睇到 OI heat map 啦，呢個主要係 ES 喺呢度睇heat map。呢度可以揀㗎啦，可以揀撈得慢啲，譬如 historic trend 咁呢度可以揀，喺呢度揀你 ES 定係期油或者係揀呢個黃金咁睇到，咁呢個就OI heat map 應該撈到啦，係啦 heat map 啦，呢 OI 嘅 heat map，ES 嘅 heat map，CL 嘅 heat map，OI change map 即係啲 OI change 步驟喺邊度？第一次撈會慢少少，撈穩咗咧，佢就會好快。有啲慢，第一次撈會慢啲。跟住咧咪可以慢睇咯。expiration date compare 即係 expiration，multiple expiration 嘅 comparison 咁又可以揀可以揀呢個可以揀唔同日子嘅 comparison，expiration summary。咁咧就咁呢個就係咁啦呢個咧就係一個 overview，咁可以睇到好清楚，將我哋睇慣嘅嗰啲數字咧 future 數字咧將佢放晒落圖面化，呢個又係可以變翻轉頭又可以初又慢啲你可以係咁樣一日咁撈我睇下啲日子嘅變化OK，咁咧就呢個就係一個啦，咁轉翻去個 dashboard 度第二個咧就係呢個啦，3個 component 嘅 rating 啦。咁呢個我上次講過啦，就唔多介紹啦會撈得慢啲，第一次撈咁可以睇到 rating 一樣㗎，我可以撳去睇幅圖嘅變化啦，可以揀棍仔啦，可以揀又係一樣啦 Bollinger Band 啦，可能冇晒啦。咁下邊就睇嗰啲 rating 嘅變化啦 ，quarter 變化，200變化 ，technical chart，X index
option，哇一撳閃咗去第二度啊，咁啊閃咗嘅 option 嘅 page 度，咁 option 嘅 page 咧就出咗嚟啦。撈一陣，咁你可以 呢個係 filter by rating 嘅啊，filter by rating 即係個比重啊，less Microsoft 咁樣啊，可以大翻啲隻字呢個啊，睇全圖要細啲，咁睇呢個咧就可以大翻啲隻字啊，咁可以睇個 rating 啦啊，by rating，咁可以揀 ES rating 嘅，揀 NQ rating 揀 YM rating 嘅，或者你 sort by symbol 都得啊，咁我哋譬如揀 ES symbol，咁啊可以即刻就第一個然後你如果撳落去咧，咁可以睇到個 option chain 咧，上次講過啊，option chain 可以撳落去睇到嗰個呢個好 comprehensive 啦，可以睇到個 delta 啦，咁跟住咧就可以睇到個 OI analysis 啦OI analysis，跟住咧就可以睇到個moneyless 啦DWI 變化DWI 嘅 delta 變化 OI change，跟住就 moneyless 就睇個圓圈啦一點部署啦，哇好多喎 money put 喎，好多人做喎 money put，啲 OI map 啦個 map，跟住咧個加埋 exposure，exposure 跟住就 aggregate 加埋 exposure，之後咧就睇個加埋 exposure 嘅 trend，跟住咧就 maximum pain，maximum pain history，IV terms，呢個 IV crush，跟住咧就 earnings，最近有咩 earnings？嘅呢個 earning，IV smile，NVIDIA 淨係睇下，呢個可以隨時揀啊，呢個可以轉俾 Apple 咁樣去，即係變咗做 Apple，咁啊揀睇翻 NVIDIA 先啦，正話，我又走咗去，即係可以而家打翻 NVIDIA，睇 NVIDIA 去翻 NVIDIA 先啦，咁我哋先話去到睇到呢個 IV surface 啦，IV surface 呢個就 3D model 嚟嘅，3D model IV surface，唔同 strike，唔同 expiration day 嘅 IV，咁啊可以係 call 又睇 put 嘅，或者 call put combine IV surface，我諗住咧睇個 put call ratio 啦，睇個 Greek 啦，Greek 4個 Greek 嘅嗰個 distribution，跟住睇咧就 Wells 大隻嘅成交量，好啦 history，啲 Wells 係屬於啲大隻嘅成交嘅 history，strategy 啦，咁可以 build strategy 啦，可以 build strategy，咁可以 build 唔同嘅 strategy，triangle，triangle。Anaconda，咁呢個可以自己上網睇下啦，Butterfly 都可以，隨時可以 build 到啲 strategy 出嚟。咁跟住可以睇唔同日期喎，咁啊可以睇8號嘅時候係點樣，譬如8號嘅 OI analysis 點樣咧，咁可以喺度指下睇。咁呢個就冇個碌嘅，呢個就冇個碌，碌唔翻去先，8號9號，8號點出唔到啊？咁就可以計唔同嘅3個月嘅，有3個月嘅月計呢個3個月份嘅啫，日期撈一陣啊，咁日期可以揀日期，咁而家4月份嘅咁可以揀多個日嚟睇啲變化，日子嘅變化，撈啲有啲慢啊，撈啲有啲慢，要去翻呢度呢個 page 先可以睇到。咁 anyway 咧，咁我哋就再睇其他啦。咁呢個就主要係呢個啦。跟住咧就 US Stock Option 啦，我哋做慣嘅呢隻咁啊呢度可以就睇嗰個 Stock Analysis 一樣啦。咁可以睇到嗰個，又可以睇到個 trend 呢個 trend 呢個亦都可以咧係play by 呢個日期可以睇唔同日期個 trend 係點樣變化呢個又可以碌細啲先睇到個效果。可以喺上邊改變嘅日期，就可以睇到嗰個對 volume 嘅 volume distribution 嘅變化volume distribution 變化OK，咁咧就係啦，1、2、3，呢個就係睇5日嘅 change。好啦，咁
咁咧就咁跟住咧就裏邊可以睇，亦都可以睇個可以揀到啲股票啦，即係呢度首先又可以揀股票啦。咁我可以睇而家呢個係喺個 SPY 啦，咁呢度有 QQQ 啦。咁呢個主要睇啲 ETF 啊、GLD 啊，正我可以睇股票。咁呢度裏邊都可以睇到啲股票嘅。個 presentation 嗰個方法唔同。咁譬如我哋睇嘅 SPY 嚟嘅，咁裏邊可以睇亦都係睇 SPX analysis。SPX analysis 亦都可以睇呢個，裏面亦都可以睇呢個 IV。DMOI 啊、Open Interest 啊、Historic， 咁亦都可以咧睇到呢個VIX 嘅 interest。要 sign in 啊，我哋唔好搞啦，you know，要 sign in。咁咧就呢個咧就可以喺個 heat map 度可以睇到個 heat map 嘅變化heat map 變化。咁嘅 heat map 變化，咁跟住每隻股票你可以睇 SPY 嘅呢個distribution 啦，之後交易 exposure 啦，跟住睇個 IV surface 啦都係跟住咧就option chain 啦都係啦，呢個就冇個都有呢度嘅 AI analysis 啦，可以有啲 AI analysis 喺度嘅，唔同嘅 sentiment 咁樣，跟住咧就可以睇呢個 momentum， 大隻股嘅 momentum， 成個市場 momentum，value analysis， 咁佢係睇到啲，因為睇到 chart 嘅呢度係 show 唔到出嚟咁咧就 anyway， 咁咧就咁咧轉到翻去咧，我哋咧就係呢隻就係我哋嘅高 intelligent 啦，高 intelligent。咁我睇呢四隻黃金嘅 ETF 裏邊嘅ETF 咁 distribution， 可以睇個 DMOI 啦，Wheels 啦，option chain 有嘢撈嘅strategy builder 啦都有冇人咧 start cam 咁咧就可以喺呢度睇其實Diamond Exchange、Open Interest、Volume 變化可以仔細可以自己上網下咁咧就option chain 我撈唔到，有撈過要 sign in sign dashboard， 應該先搞啦，reload 到啦，咁咧就主要就係呢幾隻啦，咁我哋可以去翻去呢度四隻，去翻個 portal 度四隻，咁呢個高 analysis 裏邊應該咧仲有一個係叫做Q1 嘅 analysis 裏邊Q1 analysis，Q1 嘅一個 report 嚟。咁咧跟住就翻去呢度咧就會睇到個呢度有一個咧就可以睇個US stock 嘅 Mega 7嘅一個呢個 analysis 嘅，呢個有少少重複，不過唔緊要撈緊。咁我可以睇到 Mega 7嘅一啲option chain 啦，未撈到 chart error 喺呢度Apple、Microsoft、Amazon 係咩嘅？Mega 7。OK，咁咧就又係咧，呢個可以揀唔同嘅日子好多時間都可以揀到。咁主要就係呢四隻啦。OK，咁可以喺一個 portal 裏面睇到。OK，咁講咁多先，拜拜。